大家好，咁好開心啦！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去分享一下咧最新咧Microsoft Office 入邊嘅 Copilot 咯，就係咧 Microsoft 入邊咧嘅嗰個 AI 嘅應用嘅。咁咧大家可能今日都睇唔少啲施政報告嘢啦。咁你見到未來個發展咧，成日都係講緊以 AI 為一個核心嘅一個重點咁樣嘅。咁但係喺我哋返工入邊啦，喺我哋日常做嘢入邊，究竟 AI 幫到我哋啲乜嘢呢？同埋佢點樣可以提升嗰個工作效率呢？咁我哋如果自己去買嘅時候，同埋咧我哋返工用嘅時候，嗰個 AI 又有啲咩唔同呢？咁我哋咧呢度就一齊咧可以去了解下啦。好，咁首先咧，我哋就會見到咧，我哋就有 Office 啦，同埋365，跟住再加 Copilot 呢樣嘢嘅。好啦，嗱，咁平時咧，我哋可能都已經用咗 Office 好多年，但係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呢2年入邊咧嘅 Microsoft Office 咧，差唔多係個個星期都變緊嘅。咁所以咧，你可能講緊上個月撳嘅時候，到今個月再開翻咧，你已經見到入邊啲嘢咧翻天覆地㗎啦。好，咁其中點樣翻天覆地法咧？其實基本上咧，你每次咧開機跟住 restart 部電腦嘅時候咧，其實你個 Microsoft Office 入邊啲嘢咧已經更新緊㗎啦。有陣時咧開翻，咦，明明我尋日睇冇嗰個掣嘅喎，今日開咧你已經見到啲新嘅掣咧喺嗰個 Excel 啊、Word 啊入邊。咁更加唔好講咧，如果你係喺公司用嘅話咧，咁 Copilot 咧係要另外買嘅一個AI 軟件嚟嘅。咁但係咧喺我哋大家啲手提電話啦，一大紮免費嘅 AI 軟件，又 Perplexity 啊，又 Copilot 啊，又 Grok 㗎一大堆咁樣。咁點解我哋會去了解 Copilot 嘅咧？嗱，自己用咧好多時你就咩都會用嘅，但係咧喺公司嘅角度睇咧就完全唔同咯喎。咁咧佢哋就要兼顧安全性啦，啲資料會唔會外泄啦？咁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安全性嘅問題。咁所以點解咧公司咧就比較傾向咧就會用 Copilot 嘅？咁因為佢本身咧就會同 Microsoft 當然就係佢自己嘅嘢啦。咁所以咧佢嗰個兼容性就最高。咁第二咧就係嗰個安全性，同埋咧佢就香港都用到啦，起碼我哋而家都咁好多其他嘅牌子咧喺香港都用唔到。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令到點解咧我哋如果係 interview 啊返工啦，咁而家好興嘅，就會問下你究竟你識唔識得用 AI 啊？咁你會唔會可以用 AI 去提升到嗰個工作效率咧？而家都係 interview 一個比較熱門嘅問題嚟嘅。好啦，咁咧其中要了解一樣嘢啦。第一樣，我哋本身咧用開嗰套 Office 365咧，就算你用晒所有嘢都好，佢本身其實咧就冇 Copilot 喺入邊嘅。咁呢一個咧係要另外買嘅。咁但係都係講緊個價錢都係講緊200蚊港紙樓下一個月嘅啫。咁所以咧呢一個喺公司嘅角度睇咧，就唔算係一個特別大嘅成本嚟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咧佢哋都會去運用啦。好啦，咁咧喺 Copilot 入邊咧，我哋等等下 ，sorry 個 Excel 檔，唔好意思，有個 Excel 檔，仲有個 Excel 係咪 desktop 啊？嗰個 Excel 檔因為有個 Excel 檔，我講住，好啦。唔緊要，我隨便講住先，因為費事 dead air dead 咁耐。開個 Excel 先，咁等我做普通 Excel 得我哋。得 OK， 我隨便講住先。好咁好唔好意思，係啦呢度咁我哋咧就會好咁呢度咧我哋就會去睇翻呢一個位先。嗱咁平時咧大家我哋可能用開呢一度，我哋有個 PowerPoint 啦。咁咧你喺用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咧就喺設計呢啲位入邊咧，咁你會見到咧，我哋係可以咧直接用 AI 咧就可以去 gen 圖啦。但係咧，我哋咧喺 Excel 入邊啦，嗱平時我哋係咪有 insert 啦、插入啊、繪圖啊，有好多呢啲數據分析啊、呢啲資料嘅喎。嗱咁其中咧，我哋咧有一個常見嘅應用係咩咧？譬如話啦，我可能咧每日咧都需要上網去攞一啲資料嘅。可能譬如話最常見啦，9日嘅天氣啦，可能我做一啲船務嘅嘢嘅，我可能要留意住咧個天氣嘅。咁樣嘅話咧，你可能咧就會去 from web 咯喎。嗱呢個位，
咁你見到咧，我可以上網攞資料啦。咁你咧就可以咧打返咧任何一條網址咧，嗱呢度，咁你入一個網址，咁佢咧就可以咧自動咧去將咧網上面嘅資料就抄晒落去你嗰個 Excel 入邊，就唔使你每日咧都要自己特登去開個網站啦 ，copy and paste 貼落嚟。咁你每一次咧抄完之後咧，你見隔離呢度有全部重新整理。咁我每日翻嚟咧撳個掣咧，咁佢就會全新嘅就會去攞翻晒啲新嘅資料落嚟。咁有啲同學啦，可能咧佢每日都要攞啲兌換率啦，可能有啲唔同嘅貨幣啊，佢要去計一啲數值啊，又或者有啲可能要攞啲其他喺網上面嘅資料嘅，可能有啲船期表啊，有啲時間表啊，又或者咧甚至乎啲股票價錢都可以咧咁樣去攞晒落嚟啦。咁然後你一撳更新咧，佢就會全部更新嘅。好啦，咁但係咧，假如啦，我有啲數據入咗落去嘅，譬如我隨便啦，呢一度我當我有個index 咁啦。好，咁我就呢個位，咁啊1啦、2啦、3。好啦，嗱呢度咧順便咧，我又分享下一啲少少嘅資料俾大家睇下。好啦，咁如果咧我有個叫做價錢1嘅，當我有個 price 1，有個 price 2啦。好啦，咁我哋咧如果想去隨機咁樣去 gen 一個價錢，係由100蚊到300蚊嘅。好啦，咁但係咧我又唔知道咧應該點樣做喎。嗱，咁呢個咧又係咧我哋咧而家咧可以用 AI 咧就可以幫到我哋啦。好啦，雖然咧呢個就係咁啦，不過咧有冇人知道咧呢個 function 係咩啊？如果我哋要隨機去 gen 一個100蚊到500蚊嘅整數嘅話，嗱呢一個咧我哋係嗱呢個我撈一撈先，個網頁有啲慢佢。嗱，咁咧你有兩款嘅。嗱，我今日咧特登咧就開一個咧就係嗰個免費嗰邊俾大家睇。嗱，兩種唔同嘅嘢嚟嘅。咁咧我哋咧就有免費嗰個 Copilot 咧，其實你本身咧喺下邊呢一粒就係㗎啦。嗱，呢個你翻到屋企咧，如果你用緊 Windows 11咧，你一開呢一個 Copilot 咧，佢就已經係會開到俾你嘅。好，嗱呢個我開一開先，不過部機真係有啲慢。佢上唔到網，等等下。好呢度咁啊，喐到啦。不過唔緊要，呢個好咁啊，好 random。好啦，咁我開一開呢個先，咁啊 random Excel function。好啦，嗱咁樣嘅話咧，我哋咧可以咧就即刻咧就會用到 AI 啦。咁咧就可以咧去 gen 一啲唔同嘅一啲 functions 俾你嘅。咁所以你見咧，我哋有 random 啦、random between 咧，咁佢唔止會 run 喎，佢仲會咧教埋你點樣用嘅。好啦，咁啊非常好嘅。頭先咧都有一啲唔同嘅大家可能都有用過下 Copilot 咧，非常好。付費嘅話咧，咁你就直接喺 Excel 入邊咧就可以去用得到。咁但係因為呢部機咧，佢而家就冇俾錢嗰個 account 喺度。咁但係咧，如果你係用俾錢個 account 嘅話咧，咁啊直接喺入邊咧就可以 gen 嘅。咁但係咧，我今日就特登咧示範免費嘅一個做法。咁免費嗰個做法其實咧係做到收費嗰個咧差唔多8-9成嘅功能嘅。但係咧個技巧上就要高少少，因為咧佢唔係直接支援喺入邊。好啦，咁但係咧呢度咁我就想試俾你睇啦。嗱，所以佢又話俾我聽咯，原來咧我哋就可以用 random between 咧就可以去做啦。咁所以咧我哋到時入翻嚟啦，我係咪就可以用到咧 random between？跟住譬如話啦，我想隨機咧去 gen 300蚊到1000蚊之間嘅一個價錢嘅。咁樣嘅話咧，我就唔使特登咧刻意去慢慢背翻嗰啲 function 啊，因為以前背 function 都幾辛苦嘅。好，咁你見咧呢一個，咁我哋就 random between 啦。好，咁啊呢個1000，等等下1000。好，咁咧呢個，咁你見咧我咁樣做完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一樣啦，拉落嚟，跟住我哋 paste 咧，我哋就可以咧係咪做到晒呢一個咁樣嘅功能啦？O 唔 OK？好啦，但係咧呢一個就係我哋平時用 functions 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咧叫AI 去幫你諗翻嗰條公式應該去做啲乜嘢啦。咁咧而更加好嘅咧，有陣時咧可能就話啦，
如果我有兩個價錢，跟住我想計一啲其他嘢嘅，你可能描述俾 AI 聽，咁佢就幫你自動打晒條 function 㗎啦。因為咧有用下 Excel 咧，係咪有陣時會見到一啲比較複雜啲嘅 function 啊？例如 XLOOKUP 啦，可能 if 加 isError 再加 XLOOKUP 啊，咁呢啲組合嘅話咧，咁你就唔使自己再慢慢每次諗出嚟，可以叫 AI 幫你諗，然後你到時咧就好似我頭先咁咧，將佢抄翻條公式，跟住直接貼落去咧，就已經可以用得到啦。好，咁啊，另外咧，但係咧，我哋咧就 Excel 咧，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大家咧有冇用過 VBA 呢樣嘢啊？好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咧真真正正咧將 Excel 同埋嗰個 AI 咧推到完全另外一個層次嘅一個應用啦。好，我哋咧而家呢個年代咧，除咗我哋去用呢啲 Excel functions 之外咧，我哋更加常見嘅咧就係打程式碼咯。好啦，咁但係咧以前咧我哋去打程式碼就好辛苦嘅，因為咧我哋譬如話啦，要學晒成套 VBA 程式咧，哇分分鐘你學幾個月咧，都仲係好似唔係好熟咁樣，即係好似我哋要學一種新嘅語言，叫你去學日文啊、韓文咧，有陣時2-3個星期都未必可能話會好純熟咁樣啦。好啦，咁但係咧而家 AI 咧就全部幫到你啦。嗱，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呢一個就係開發人員咯。嗱，呢一個 tab 咧，如果你喺公司或者自己屋企見唔到嘅話咧，咁其實咧你撳去檔案啦，下邊咧我哋就會有其他入邊咧，我哋有選項嘅。咁選項入邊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哋有自定功能區。好啦，自定功能區入邊咧，你就會見到開發人員㗎啦。呢個嘢唔使錢㗎，佢純粹咧係收埋咗，就留翻俾啲高手用。咁所以咧，大家翻到屋企咧就可以咧自己開翻呢一個，咁咧你就可以咧開始去寫程式碼㗎啦。咁而咧寫程式碼嗰一 part 咧，你就可以交晒俾 AI 做，就唔使自己寫啦。OK， 好，咁所以啦，呢一個就入到去呢度。咁今日呢個就開咗啦，所以就剔咗呢一個開發人員。咁咧，如果未開咧，翻到屋企幫自己部電腦剔完啦，跟住再撳確定咧，咁你就會見到上面呢度開咗呢一粒開發人員出嚟嘅咯噃。OK， 好嗱，呢一個咧入邊有好多嘢嘅。其實咧第一樣咧最常見嘅咧，有陣時你見啲人咧係咪可以加粒按鈕喺度啊？你有陣時咧可以加啲唔同嘅按鈕啦，俾人去撳掣啊嗰啲。你有陣時喺公司見到，哇！點解佢可以將個 Excel 整到成個網頁咁？又有掣撳啊，又有啲 drop down menu 啊，又可以俾人填嘢揀嘢嗰啲咧。其實主要咧就係咧喺開發人員呢度咧，你就可以自己寫呢啲程式碼㗎啦。好啦，咁咧呢一個位咧，咁譬如話呢一度，咁咧我而家咧就可能想做一啲其他嘅程式碼上嘅嘢啦，一啲 coding 嘅嘢嘅。咁咧你見到呢個咧就叫做 Visual Basic 啦。咁咧就係 VBA。嗱，你如果一撳落去呢一粒掣咧，你就會見到咧開咗呢一版咧，就係俾你去寫程式碼咧嘅嗰個頁面。好啦，所以咧你呢一個咧就係平時有陣時你見啲人點解乜都唔使撳，就咁一個按鈕一 click 就做晒，可能我要做3個鐘嘅嘢嘅咧，就係因為佢背後咧一早咧就寫好晒呢啲程式碼。咁當然啦，佢自己 save 好個檔案就留咗落去自己嘅秘技啦。咁但係呢度咧，我就特登咧就可以分享俾大家聽咧，點樣用 AI 就令到你都可以做到呢件事啦。仲係一個上晝你就已經整好晒㗎咯噃。好啦，其中咧我哋喺呢一個位，我哋咧就有 insert 啦，跟住咧我就可以加一個模組落去嘅。嗱，你見咧我就可以加咗個模組咧，我就可以開始打程式碼㗎咯。好啦，咁當然啦，傳統地咧你就自己慢慢去打啲程式碼啦。譬如我而家隨便打一句俾大家睇下先。好啦 ，message box 咁啦。好啦，咁譬如話咧，我喺呢一度嘅，咁我就好啦，咁I love Excel 咁啦 ，OK。好，咁呢度，咁你見咧，我而家咧就自己打咗一段程式碼啦，就寫咗個 message box 咧，咁我就自己咧就彈咗個 message 出嚟咧，就可以彈咗我頭先打嗰句 I love Excel 喺度㗎咯喎。嗱，咁所以咧，如果你係用程式碼咧，你就可以喺背後控制晒成個 Excel。平時你 Excel 做唔到嘅嘢咧，你都可以喺後邊寫一啲指令咧，就叫佢去做嘅。OK， 好啦，咁咧其中咧，我哋咧就可以咧突破咗平時你面嗰陣做唔到嘅嘢㗎啦。
好啦，其中有一樣咧，我係成日想做，但係佢咧又唔俾我哋做嘅係咩咧？例如啦，我哋咧係咪每次撳個加號咧，先至加一頁新頁落去啊？好啦，但係如果我想一次過加12頁落去喎，咁樣嘅話咧，我咪次次都要慢慢撳咁樣加啦。好啦，咁如果呢件事我成日都要做嘅話咧，咁我就可以咧教識個 Excel 咧，嗱，我要加12頁，咁但係咧，如果我要自己寫呢段曲咧，就有少少複雜嘅。好啦，咁嘅話咧，我就喺呢度啦，咁我就叫阿 AI 幫我做咯喎 ，in Excel， 跟住就 use VBA， 好啦 ，to add 12張12張 worksheet 咁啦 ，OK。好啦，咁樣嘅話咧，我一叫 AI 咧，我就咁好簡單描述俾佢聽啦。咁佢已經做好俾我㗎啦。咁所以咧，我哋以前咧就要慢慢啦，又要學翻 for loop 啦。咁呢啲每一句嘢都要慢慢自己仲要好辛苦咁背啦。而家完全唔使㗎啦。咁所以你見我就咁描述，我要加12張 worksheet 落去我哋嗰個 Excel 度，咁啊叫佢寫 VBA 俾我啦。咁咧你見咧佢就會咧自動寫好晒俾我㗎啦。咁然後咧你要做嘅嘢咧就係複製貼上，跟住執行就做完啦。好嗱，呢一度咁所以咧你見咧我而家咧就 copy 啦，我就複製咗呢一段程式碼。然之後咧咁我就去翻咧我哋個 Excel， 頭先我係咪有呢一個位啊 ？OK， 好啦，咁我就咁 Ctrl V 貼落去，做完㗎啦。好啦，咁然後咧我而家咧就如果我要執行嘅，咁你見咧呢度係咪有個綠色箭嘴啊？咁我一撳呢一個，嗱我縮細少少先。咁樣嘅話咧，你會見到啦。而家咧係咪得一張工作表喺呢個位啦？咁如果咧我而家 run 嘅話咧，做完，你見咧佢即刻咧就幫我加咗12個月嘅 worksheet 喺下邊㗎啦。以前咧係絕對冇可能咧去全自動化做到呢件事嘅。咁但係而家咧佢係，你見我頭先都係打幾個字就已經做完㗎啦。咁就係而家咧 AI 咧嘅實力啦，而 AI 咧最犀利就係寫程式碼，而咧佢係而家你完全自己唔使寫嘅。OK， 好，咁所以呢一個咁咧我咧就可以咧當然啦，我而家又想再加，我可以再加啦。嗱，但係咧大家記唔記得咧？我頭先最開頭咧係咪加咗個按鈕喺呢一度啊？好啦，嗱呢一啲按鈕咧，你係可以咧交個功能俾佢嘅喎。嗱咁咧我頭先咧就寫咗一段程式碼啦。嗱呢度咧，我又想講一講個名詞俾大家聽先。好啦，我咧頭先呢度係咪寫咗我第一個就係彈個 message 出嚟啊？第二個咧就係咧我加咗一段程式碼咧，就係加12張 worksheet。咁咧呢一個咧我哋叫做巨集嘅一個 macro 係啦。所以咧外邊咧 interview 咧而家咧主要咧會有3大 topic 嘅。第一個就係考 VLOOKUP、XLOOKUP 嗰啲啦，可能大家都有用過下嘅。第二個咧就係樞紐分析表 pivot table， 而第三個咧就係而家咧最流行㗎啦，就係咧去寫程式碼，但係就唔係再好似以前真係硬邦邦考你現打，而係考你咧就用 AI 咧就去運用呢件事。咁所以呢件事成條題目咧都係講緊5分鐘內就已經可以測試到㗎啦。OK， 好嗱，咁呢一個咧整得靚啲又係點咧？咁我就可以咧將呢個按鈕咧好簡單，你平時 mouse right click 佢啦。然後咧，見唔見呢度有得指定句集啊？呢一個位指定句集。好啦，咁你撳入去咧，你就見到有我頭先咧加12張 worksheet 呢一個句集噶咯喎。咁咧冇噶啦，做完㗎啦。咁我一撳確定咧，咁佢咧就已經咧將呢一個功能咧交咗俾呢一個按鈕。好啦，咁即係咩意思啊？如果我再撳多次呢個按鈕咧，佢下邊咧就會再加咗12張 worksheet 俾我㗎啦。所以咧佢就一路加落去。咁呢一個就係咧，我哋可以做到，即係話咧，下次啦，我每一次要加12張 worksheet 咧，咁我就撳按鈕呢個掣咧，咁就可以自己加到落去㗎咯喎。咁即係咩意思咧？你到時咧就可以啦，按翻你自己嘅實際需要啦，就喺 AI 入邊咧就可以製作好多自定嘅功能出嚟㗎咯喎。嗱，譬如話咧，我可能係 HR 嚟嘅，咁如果咧我假如啦，我翻到公司咧，我每個月咧，都可能要計一啲表格嘅嘢嘅，例如可能我想計翻 MPF 個供款嘅資料，我每個月都要做一次，咁我就唔使次次咧都要自己去做啦，咁我就直接咧喺呢一度叫我 AI， 嗱你咧就攞邊一度到邊度嘅資料，就幫我計翻嗰個 MPF 啦咁樣嘅，
咁然後咧佢就全自動幫你寫好晒，到時咧貼落去，每個月翻嚟撳個掣咧就做完㗎啦，好唔 OK？好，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咧我哋可以善用 AI 啦，然後咧就可以去到咧 Excel 入邊咧就可以做到一啲佢冇嘅功能㗎啦。好，咁可能咧大家有陣時就話見到而家啦最新有啲咧直頭叫做 Copilot 嘅一個掣，不過嗰個仲喺測試版入邊，但係嗰個咧就一定要係咧付費版嘅 Copilot 先至做得到。但係我頭先同大家分享嗰個做法咧，係全部免費嘅 AI 咧都可以做得到嘅。OK， 就唔使話一定要每個月咧都要俾一個好貴嘅費用先至用到嘅一個功能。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會比較靈活啲，大家自己屋企又可以用得到啦。當然啦，我哋翻工又可以用得到，甚至乎佢個 AI 唔夠勁咧，你攞第二個 AI 去 gen 完啲曲貼翻落嚟用咧都可以嘅。OK， 好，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咧我哋喺呢一個位可以咁樣加。好啦，另外咧，最後咧，我想分享多少少嘅咧，就係咧，我哋呢一個位啊，頭先咧，我係咪加個掣落去啊？有個按鈕啊，其實佢入邊仲有好多嘢㗎。你見咧，如果我要加咧，可以加呢啲咁樣嘅一個剔嘅盒仔啦。你平時有陣時見啲人咧整嗰啲剔嗰個盒仔咧，就係呢個嚟㗎啦。好唔 OK？咁呢個可以揀剔或者唔剔啦。跟住咧入邊仲有啲其他㗎。你見咧仲有啲可能有個盒仔俾人哋揀嘢啊，有呢啲 radio button 啦，有粒按鈕咧，又可以俾人揀。咁所以咧，你有陣時見咧嗰個 Excel 點解人哋可以加咁多嘢，加到成個網頁咁嘅咧？因為真係全部係自己寫嘅。OK， 好，咁啊，呢個就係咧 Excel 入邊咧，我哋可以咁樣去用嗰個資料。好啦，嗱，另外咧，我又想分享下啦。咁咧，因為 AI 咧有陣時而家咧都講得多嘅。咁啊 AI 其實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咧我哋就會咧有一個咧叫做指令嘅嘢啦，俾一個叫做 prompt 嘅嘢。好啦，但係咧頭先你都見到我俾啲指令啦，但係其實啲指令咧就唔係亂咁俾嘅喎。指令咧入邊咧每一隻字咧其實都係相關嘅。咁所以咧你打嘅每一隻字咧都會直接影響緊佢會選擇邊個答案俾你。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究竟點樣先俾到一個高效率嘅指令嘅咧？呢度我就分享個小技巧俾大家聽下啦。嗱，其實咧我哋一個指令咧，有陣時大家咧俾啲指令係咪會拍啲空嘅吉行啊？其實咧吉行咧對個電腦係冇影響嘅，佢唔會理會嗰啲吉行嘅，所以分段落咧佢唔會即係將啲嘢好咗。但係反而咧我哋咧就要分4大部分嘅。第一個咧就先講咧你個目標係咩先。好似譬如話啦，我頭先啊，係咪加12頁落去啊？想咁我就叫佢呢度就話咧 Excel 加12頁，咁咧就係個目標咯喎。咁 OK， 好啦，然後咧第二個咧就係個背景個 context 啦。咁咧你可能就會話啦，啊，我加嚟做咩㗎？你可能話俾佢聽，我加完咧，可能我每個月都會去要再加12張 worksheet 落去嘅。即係每年去幾多號咧，我可能再加12張。咁佢嘅話咧就會再去幫你整理得靚啲。好啦，然後最後咧就係個 source 啦。如果你想咧係可能參考翻上一份文件，想做翻一模一樣格式嘅，咁你可以 upload 咧舊年嗰份文件落去咧，就等佢去參考嘅。OK， 好，咁啊，最後啦，嗱呢個反而咧就係最重要嘅一個部分咧，就係 expectation 啦。你期望佢做啲乜嘢？嗱呢一個咧，因為 AI 咧佢估你做咩咧，佢就會自動幫你估咗好多嘢，但係未必啱你心水嘅。咁樣嘅話咧，呢一度咧，你可能咧就要話俾佢聽咧，你想要啲咩啦？嗱，譬如話我頭先咧，我 gen 嗰12頁出嚟咧，佢下邊係咪寫咗咩 month 1、month 2、month 3咁啊？如果我唔中意啦，我想叫佢記得用翻中文打翻咧，係1月、2月、3月、4月咁樣嘅。又或者啦，你唔止咁喎，我想佢寫明嘅係2025年嘅1月、2025年嘅2月咁樣嘅，即係會寫埋年份再加月份嘅。咁樣嘅話咧，你就要咧喺頭先個指令嗰度咧，你就要加俾佢噶啦。咁你就到時咧喺嗰個位咧就話俾阿電腦聽啦。expectation 嗰一 part 咧就話俾佢聽嗱，我要用繁體字，跟住要打埋年份同埋係邊個月嘅。咁樣嘅話咧，咁 AI 先至會識做嘅。OK， 咁但係咧呢度你可以落好多啦，你可能落20幾30個要求落去咧，佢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咧，只要你打清楚晒呢一版嘢嘅話咧，咁佢就會俾到你心目中想要嘅答案㗎啦。OK，
好，冇啦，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咧叫做 prompt engineering 啦，就係咧我哋俾指令咧，其實都有一個竅門喺入邊，就係呢4大項目㗎啦。咁啊目標啦、背景、嗰個來源同埋嗰個期望嘅，OK？好，咁呢個就係咧我哋俾指令嘅時候嘅4大方向。好啦，咁啊都冇啦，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資料就去到呢度啦。咁咧，如果咧大家都想了解多啲嘅，因為咧我哋都有一個課程啦，就會有晒 Excel、Word、PowerPoint，再加埋咧 AI 同埋點樣用程式碼去用 AI 嘅。咁咧呢個咧一般大家去揾嘢做嘅話咧，呢個係完全符合晒唔少工種入邊嘅要求嘅。例如可能有啲我哋好多同學喺醫院啊，喺啲銀行啊，喺啲其他嘅一啲公司做嘅話咧，佢哋一般咧面試都會適合嘅。咁啊呢個會係有持續進修基金啦，所以咧係會嗰個學費資助咧就會最高有80%，所以大概1000蚊鬆啲咧，咁就讀晒成個課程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我哋個網頁嗰度了解下啦。咁啊好啦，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資料就去到呢度，好多謝大家聽我今日呢個講座。